喂，肥仔，呢度唔食得雪糕㗎，你老豆喺邊啊？做乜唔睇住你啊？安德尊請到2號房。要食出去食啊！呢度唔食得雪糕啊，肥仔。喂，何醫師，陣間可唔可以俾我哋整蠱啊？唔係招呼啊安德尊咧？好啊，我轉頭過嚟啊。好。尊貴嘅客人，舒唔舒服啊？舒服。舒服就好啦，咁下次嚟到記得要預約翻我喎。我個 number 咧就係咩 number 啊？嚇咩 number 啊？我都覺得有啲唔妥㗎啦。平日推拿都唔係咁嘅，原來你喺度搞鬼。嘿，你係咪做緊招積積啊 bingo。招仔，不如我教你點樣推拿啦。呢位咧病人就有都市人常見嘅便秘問題喎。便秘？喂，咁你瞓低先啦。 5日未大便過。係。辛苦你啦，咁我哋咧可能用嘅力咧可以稍為咧佢會舒麻脹痛啦。咁我哋咧兩邊位置咧係啦，俾油力咁樣按啦。咁記得咧唔好揾手指甲鋥落去喎。係啦，直至咧病人 OK 嘛？你覺得感覺？可以，但係冤痛啊！冤你就啱㗎啦，呢個位置。醫師呢個咪助理嚟㗎？係啊。啲力同你完全唔同嘅。係咪大啲啊？你直情係死力咁鋥落嚟，醫師係輕柔啊嘛。溫柔，我用個又唔係喎。壓落去先。你成隻手指唔係鋥點喎，佢鋥咗成隻手指咁大，唔係一點喎。喂，你想點啊？你唔好怕我喎！喂，我嚟求醫唔係俾你煩我㗎。另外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可以按住咧大腸嘅結構啦，去做一個按摩。咁兩隻手搭住，用一個咧油力，係啦。咁由咧升降結腸啦開始，跟住橫結腸，跟住去翻一個降結腸。一個正方形咁樣。係啦，其實係一個順時針嘅方向咁去按揉。溫柔嘅力、陰力就得㗎啦，其實係啦。咁幫佢咧做一個打圈嘅動作，咁咧亦都係維持3至5分鐘，係啦。咁可以幫助佢咧大腸蠕動㗎喎。逆時針咁點啊？逆時針嘅話咧，就其實係治療咧肚瀉嘅問題啦。有冇 feel？ OK，用盡力㗎啦。唔需要咁大力㗎，唔需要咁大力。費事瘀咗係咪？係。我知大王好中意刮痧嘅，作為助理嘅我咧，我可唔可以幫大王刮痧？可以㗎，冇問題㗎，絕對可以㗎。不過係你刮，我唔想刮今日。咁啊，大王咧佢便秘啊嘛，其實有冇話佢食咗啲咩原因咧？點解會食？我想話你聽，食冇咁乜嘢啊，何醫師。係。我每日咧就係食呢個海參啦、花膠啦、鮑魚啦，我都係食呢啲嘅咋。哇，怪唔得知啦，太過滋膩啦，你脾胃功能消化得唔好咧，變咗升降咧，運動都有問題，所以下次咧千祈唔好食得咁滋補啦。咁我食咩先比較好啲咧？係啊，食多啲啦，多啲纖維，多啲水分，幫助你大腸蠕動嘅食物，就好似咧一啲蔬果啦、蔬菜啦，或者係一啲多汁嘅食品，可能西瓜啊嗰啲都可以幫助你大腸分便嘅。包心套咧就留翻俾我同我醫師食啦。係得嗱，超仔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可以話俾人聽你有便秘啊嘛，冇問題啊，便秘好小事，都市病人嚟噶嘛，咁擔心做咩啫？係嗱，唔好講，何醫師。仔，嗱你記得啊，我哋要尊重病人嘅私隱，千祈唔好隨便講病人嘅資料喎。知道，我會應承你，我唔會周圍同人講大王有便秘嘅。係不如我哋都係過去永浩嗰度啦，好冇？好啊，冇問題嘅大王。有啲涼㗎下個感覺，咁咧有啲重重地擲住你嘅感覺係正常嘅。咁咩要擲幾耐㗎？通常咧一般開始拔罐嘅時候，我哋唔會拔太耐啦，可能係8至10分鐘咯。隨住佢拔嘅次數越嚟越多，可以稍為增長少少時間嘅。我哋而家拔完罐㗎啦，我哋大概會擺你10分鐘左右，我哋再翻嚟啊。問得啦！哇，永浩你都好指喎，我做得咁實嘅。問到啦！咦呢邊又冇咁指喎？點啊永浩，我啲手勢係咪好好咧？嗱，而家幫你咧冚翻張皮，唔好爛親。何醫師啊，呢個咁指咩原因嘅？可能咧佢有啲腰痛啊，同埋有啲腎虛嘅情況。腎虛啊？係腎虛啊！喂，係喎，招仔啊，乜咧做中醫助理唔係要考牌咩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其實中醫師助理咧係唔需要考牌嘅，不過市面上咧都好多培訓助理嘅課程可以入行嘅喎。咁多唔多人入行咧？疫情底下咧都多咗好多㗎。哦，咁入行嘅起薪點大概幾多咧？大概12,000到15,000蚊起，視乎你嘅工作經驗同埋工作內容而定嘅。哦，係。尊貴嘅客人，今日你嘅療程已經完成啦，你可以走得啦。哇，好凍啊！喂，你快啲考翻個牌先啊！
老實講，頭先真係唔知道招仔原來有份幫我掹針，掹到第3針之後咧，個感覺係真係有啲唔一樣嘅。跟住起翻身嘅時候，見到原來係招仔喎，嗰個感覺真係好似死神來了咁啊！所以咧，我而家仲可以喺度同大家講咁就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好彩，喺度奉勸大家一定要珍惜生命同埋注意身體健康啊！做咗一日中醫師助理之後咧，我真係學咗好多嘢㗎。本身我個人個性格就係好粗心大意、好唔細心嘅，但係咧學咗點樣執藥，啲份量要